早晨，今朝咧，我哋咧就嚟到廣寧啦，呢個叫做竹林竹海啊。我哋19位先影張相啊，英姐我哋影張相啊，你想？廣寧咧就係屬於肇慶嘅，咁佢咧喺肇慶市嘅西北邊咧，咁佢咧就比較接近咧廣西自治區嘅兩省交界嘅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咧個林業咧非常之發達，咁啊亦都有一個竹林之城之稱嘅。咁即係話咧呢度出產嘅竹咧係非常之多。咁亦都咧係三江匯流之處啊！咁咧就係呢個西江啦、北江啦，同埋呢個綏江啊。我冇咁入，咩袋以前查呢啲人。阿姐姐，呢啲竹一老咗啊，變色㗎啦，就係老㗎啦。死咗啊！死咗。咁我嚟做乜啊？起樓啊？可以做其他啲竹製品嘅。搭棚要長。我啲大陸竹嗰啲呢啲有。呢啲唔得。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個叫做觀竹樓啊，咁啊呢度咧一片咧都係竹海啊。嚟到呢個叫廣綠玉嘅展館，咁咧就廣綠玉咧就係廣寧呢度嘅特產。因為廣寧咧呢度咧就出好多礦石嘅，咁啊特別係呢個玉啦，或者係一啲叫做大理石啊之類啦，咁啊廣寧同埋鄰近嘅懷集咧都係盛產呢樣嘢嘅，咁所以成個廣寧縣咧嗰個林業。主要係林業嗰個出產咧為主，所以我哋上晝咧去嗰個竹林咧就其中呢樣嘢啦。好啦，咁啊見識下呢啲叫廣綠玉啦。我哋叫草籠啊，嗰啲雀食咗草籠咁啊，會開口唱歌嘛。個手工幾好啊，栩栩如生啊。
嗱，廣寧呢度咧，其中一樣嘅小食咧，好出名咧，就係廣寧雲吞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嚟到呢間廠，咁我哋咧就參觀一下，同埋咧就安排食個雲吞。咁啊，中意就可以買翻啲帶翻走。好啦，傳說中嘅廣寧雲吞，睇下莊總味道如何？彈唔彈啊？滑唔滑？鮮唔鮮？個湯頭咧？諗住買翻幾多打翻去喎？係咁樣一箱啊，定係成箱啊？呢啲係炸雲吞，咁啊試下先。嗱，呢個咧就墨魚汁包嘅雲吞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個廠房。嗱，佢呢度全部用手工包㗎喎。